即係某速度嚟講咧，即係不遺餘力啦，咁去去搞嗰個推廣活動啦。其實我哋即係都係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商家啦，咁商會館都可以有啲咁嘅機會啦。我哋公司嚟講咧，係2003年嘅時候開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嗰個時間嚟講咧，就係好多人咧中意係水晶嘅，咁我哋咧就覺得係有市場可做咯，咁所以我哋咧就開一間飾品店嘅時候咧，就主要係賣水晶為主咯。做依行嘅生意嚟講咧，最重要嘅問題咧就係要幫到客人買到一啲好嘅貨咯。我覺得我哋就天然水晶啦，天然水晶咧大概有300种度啦，證書出由第三方出嘅，因為嗰個專業嘅嗰啲係100多蚊啊，至到10000蚊都會有啦，個幅度都即係幾齊下嘅，可以咁講。即係某速度嚟講咧，即係不遺餘力啦，咁去搞嗰個推廣活動啦。其實我哋即係都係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商家啦。咁商會館都可以有啲咁嘅機會咯，都使到我哋咧了解佢哋係點樣營運嘅，知道咧我哋中小微企咧係應該點樣同嗰個大企去合作咯。咁佢哋大企究竟係有咩要求咧？有咩諗法啦？請支持澳門品牌。